1950年代嘅樂壇係點樣嘅咧？說嚟話長啊嚇！當年我仲讀緊小學嘅，睇先嗱 EMI 唱片公司，即係中文叫百代唱片公司啊嚇，佢就擁有好多嗰啲國語歌啊，即係嗰陣時好興播呢個周璇啊、白光啊，即係好似承傳上海落嚟嗰啲音樂咁樣啊。咁你如果聽流行曲嘅話咧，就好少嘅。多數都係你查翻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咧，你會睇到50年代嘅香港圖片係點樣啊？你睇到個街咧，尤其是上環啦嚇，即係九龍嗰陣時都未開發啊，即係去九龍好似去好遠地方咁樣嘅嚇，就尤其是中環咧，灣仔都唔係好旺嘅啫。中環就最時髦嘅地方，即係寫字樓啊嘛，即係啲洋行喺晒嗰度。咁我記得我爹哋咧就做樂師嘅，咁即係佢嗰個面貌咧，即係話夜晚翻工嘅時候咧，而家嘅華人行唔知仲有冇喺華人行頂樓天棚，即係我去過一次，即係10歲8歲咁，老豆帶我你坐埋喺邊啊咁啊，哇！聽到啲樂隊喺度即係當然係live 嘅樂隊啦，有幾支。兩支 saxophone 啊，有一支喇叭啊咁樣即係琴啊，即係大 bass 啊，大提琴彈嗰種咧吉他啊，一個吉他啊，一個琴啊咁樣，即係琴鼓 bass 啦，咁幾個吹口咁都算係即係7、8人 band 㗎咯喎嚇，咁有個歌星啊唱歌，有男歌星、女歌星咁啊。嗰啲歌星咧就即係唔係出唱片嗰啲咧？嗰陣時淨係得好似上海落嚟嗰啲歌㗎咋，即係百代唱片公司擁有嘅國語時代曲即係明月千里寄相思嗰啲咁咧即係我係聽嗰陣時嗰啲歌嘅。咁我住灣仔咁咧就好多時咧個包裝公司有收音機喎，嗰陣時有麗的呼聲㗎麗的呼聲應該係1947年已經有㗎啦。咁當時咧，我最中意聽嗰啲歐西流行曲嘅。點知佢咧就個包租公梗係話事啦，佢擁有咁話呢個麗的呼聲佢一教就教咗去聽京劇。咁京曲嗰啲咧，我就唔係即係覺得即係個耳仔咧。個傾向唔係中意聽呢啲京劇，但係當時京劇為國寶嚟㗎，現時都係國寶即係好似日本嗰啲演歌咁着晒戲服咁樣，即係舞台嗰啲京劇京腔咁我都有啲印象京腔都聽，即係雖然唔中意聽但係佢成日播咁逼住我要聽。但係佢有時咧出咗街咧。無意中扭咗去一啲流行曲嘅，即係周璇唱姚莉嗰啲時代嗰啲係好歐西歌曲嘅組合有啲流行嘅，咁咧個耳仔係順翻啲啊！嗰陣時我係聽呢啲音樂嘅，即係老豆做樂師咧，就係喺叫做舞廳嗰啲舞廳唔係普通人入去嘅喎，夜晚着晒禮服咁樣出入嗰啲都係即係名流紳士咁樣好有錢嘅人，做商家嗰啲人上去消遣嘅喎。咁後來發展咧就平民化啦，呢啲係後話啦，講到呢個為止啦。50年代